Hello，各位觀眾。今節節目咧就比較沉重嘅係，我想出一節節目悼念下吳文欣小姐。即當然我係唔識得佢，佢更加唔識得我啦。咁但係因為基於佢係曾經嘅港姐，亦都係做過下演員啊、明星咁，所以我就算係識得佢啦。咁但係物傷其類，我同佢同一樣嘅病。咁就見到佢而家即係都係支撐唔住咁離開咗，但係萬幸就係話新聞入邊講佢係睡夢中離開，咁其實即係主係好愛佢，令到佢走得舒服啲。咁但係令到我又係回想起癌症呢個問題，就係話似乎而家嗰個比率啊越嚟越高。咁我之前都做過幾節節目，就話提示大家或者提醒大家分享翻自己嘅經驗，就話有啲咩嘢你可以去用，有啲咩嘢你要小心啲啦。但係其實我覺得最大嘅原因呢，都係喺我哋嘅心入邊。你問我，我唔係專家，但係我係得過癌症2次添。咁同埋我都同即係啲舊嘅老嘅觀眾啦、老嘅聽眾都知道我講過，我曾經係抑鬱症啦、焦慮症啦、驚恐症啦，或者躁鬱症都交錯咁咧，即係天人交集喺我嘅身體入邊、腦入邊，周不時都喺度輪流出現。我喺度問，其實得到癌症嘅有幾多嘅比率咧係中毒嘅咧？如果係中毒嘅話，咁其實政府又好，世界嘅嗰啲醫學組織，只要研究出一粒解毒丸啊，係嘛？咁咪搞掂咯。好似嗰啲咩，打個比方話咩鹿味地黃丸啊、救心丹啊，咁一粒啪一粒就搞掂。但係即係到而家為止都冇乜人話係實牙實齒講係10個癌症有10個都係中毒啊嘛。咁啊，西醫咧都開始承認話，其實癌症係同嗰個情緒有關。如果你嘅情緒係長期壓抑、鬱悶，唔識得話好自由自主咁去表達自己情緒，長期好壓抑，將自己壓得好緊要，你鬱悶嘅情緒，你憤怒嘅情緒，你哀傷嘅情緒，甚至乎你嗰種苦毒嘅情緒都係得唔到宣泄，你經年累月，即係好似日師奶咁，咁你屈咗幾十年，咁你點會唔爆呢？你肯定會攻擊自身嘅嗰個免疫細胞嘅。即係所以我點解個題目就話切勿攻擊自己，因為大家知唔知道，其實每個健康嘅人體內都會有癌細胞。嗱，冇話我亂講嘢，自己上網查下，西醫中醫都咁講，其實每一個人都有發炎嘅細胞，只不過當你嗰個發炎嘅細胞咧累積到佢個量一定嘅量係好高嘅倍數，佢霎時間咧就會產生質變，就變成癌細胞。咁所以我哋每一日每一個人都擁有癌細胞，不過你係健康嘅人，你有得到正確嘅排泄毒素嘅渠道，同埋宣泄你負面情緒嘅嗰個渠道，你得到及時嘅疏導，咁你就唔會積壓咯。即係好似啲垃圾，你唔會積壓喺度咧，就唔會搞到咧垃圾站咧就爆炸，烏蠅溜溜咁樣咯。咁所以我今日想講下，都唔講咩大道理，我不如分享翻我過往嗰10年，我究竟即係詳細，即係我之前都分享過。但係如果對比起吳文欣，我係做咗啲乜嘢？我第一次癌症嗰陣時係2014年尾，2015年頭。咁嗰陣時發現咧，即係我同佢同一樣嘅病嘅嚇，都係嗰啲同樣嘅嗰類型嘅癌。咁我係屬於嗰個0期尾1期頭。咁嗰陣時咧，我都係未識死嘅。咁我都話啦，我做完手術，咁咧醫生就好開心話俾我聽，啊你唔使化療，唔使電療，唔使標靶，你切咗就得噶咯。咁我就好開心，咁啊以為乜事都冇，啊該幹嘛幹嘛，該吃啥吃啥，咁就又係繼續唔注意嘅。咁老實講，你話係飲食唔注意都唔係最毒嘅，最毒嘅就係話我冇喺自己嘅認知
水平同層次嗰度去做一個打破同重建，即係話我完全冇察覺到我嘅癌症係因為我個人嘅認知問題，或者係性格問題、個性問題，過往數十年即係幾十年累積落嚟嘅嗰種鬱結啊，冇得到及時嘅嗰個解決或者解開疏導，咁所以呢，繼續係咁啦，走翻舊嘅模式啦，繼續依然係有苦自己知啦，自己有乜嘢就逆來順受啦，有咩唔開心就屈住屈住啦，唔夠膽去表達自己啦，依然係高敏感啦，好驚身邊嘅人咧唔開心啊，自己講錯咩說話，人哋咧亂諗嘢，自己經常內耗啦，唔好意思吓，我呢幾日傷風感冒，仲有少少咳，唔好意思，咁咧就希望大家體諒下，我係唔識死嘅，咁去到2018年尾就我都係例行檢查嘅啫，咁就診所話翻俾我聽，喂，唔對路喎，你左邊嘅腋下淋巴見到有粒腫瘤，我哋而家希望你翻嚟抽樣檢查，希望係良性。咁其實我諗翻轉頭呢，其實都係有啲間唔時有啲刺痛刺痛，但係我覺得唔會啩，唔會嘅，良性嘅啫。咁點知衰咗係惡性，走到去淋巴。咁我問嘅醫生係屬於第幾期？佢話屬於第2期㗎啦。我話總共有幾多期？佢話4期，都算中期嘅，你要小心啦。咁我覺得我究竟做錯啲乜嘢？因為我已經好小心飲食，又食中藥㗎咯。我一路數啦，嗱，唔食打針雞啦，又唔食呢樣水果咩？即係我做晒我自己要做嘅，除咗自己思想啊同埋心靈方面未做，其他身體啊飲食調理全部做晒，都係唔得。咁我覺得應該係有啲嘢未做到，所以由嗰陣時開始，應該係2018年尾19年頭，我停晒社交媒體，我退出咗 Twitter， 退出咗朋友圈，Facebook 啊，所有 WhatsApp 咩嘢都係，我玩潛水玩消失，唔俾人揾到我。即係你問我係咪係？我係抑鬱症復發，我係接受唔到。我已經咁努力啦，都仲係復發嘅，咁我仲努力嚟有咩意思呢？喂，咁我仲咁努力做乜嘢先？即係既然我嘅結局係注定咗要離開嘅，唔好意思，原來我呢件衫晾喺度出咗鏡添，拎走佢。哎呀，嗰件衫咪出咗鏡，算啦，捧走佢啦，唔好意思，而家先見到呢排有時有啲陽光曬下咧，冬天衫，咁我喺度即係開始攻擊自己啊，知唔知啊？咁我努力嚟做咩呢？即係我不停問點解？我已經盡咗12000分嘅努力嘅啦，我究竟邊度甩咗碌、甩咗螺絲、擰唔實？究竟咩問題啊？我就問天咯，我怨過神，我就怨過主耶穌。喂，咁點先？你叫我做嘅我又做晒，我中藥又食啦，我又注意飲食啦，係咪先？我又早瞓，你又這又那啦。咁但係我祈禱，我翻去教會同啲傳道傾偈，我先知道其實我做嘅遠遠未夠，因為真正嘅病因係喺我嘅認知，亦即係話好多人都聽過一句說話就係性格定命運，亦即係話我嘅性格冇改到，所以我嘅病係唔會好。咁所以從此時此刻開始，你問我係咪想完全將個性格180度扭咗佢？唔好發夢啦！問題就係話你總係有啲嘢，你屬於你自己嘅個性嘅致命弱點，致邊個嘅命啊？致你自己嘅命啊嘛！咁你要唔要改啊？嗱，除非你話冇所謂啦，我死都得噶啦，冇所謂。我唔想啊嘛，人固有一死，我唔想癌症死，因為好痛好痛。我同大家早2次節目講過話，有一個 auntie， 佢而家爆出嚟話第4期，即係最後一期噶啦。應該都係癌症，好痛，成日返醫院打針，即係成日喺度呻話好痛。我真係見到觸目驚心，我唔想咁樣，我係寧願瞓着覺啊，或者出街俾個花盆啊，俾部車一夜搞掂，係嘛？咁我就喺度即係激起咗我嘅好勝心，即係唔知點解我嘅人咧又好衰㗎喎。
你一係就唔好趕絕我，你趕絕咗我咧，我個好勝心就出嚟，我就係唔信邪，我就係唔認命。我同神講，我就嚟試多次，我究竟仲有咩嘢未做到，我就去做。咁神就話俾我聽，我祈禱過無數次，你要將你自己完完全全交託俾我，我幫你將佢重新打破嘅舊有嘅自我，重新幫你塑造一個新嘅自我出嚟，我重新俾復我條命嚟。咁所以由嗰刻開始，我咪話我退出晒所有社交媒體，連之前阿仔嗰啲同學嘅阿媽揾我都揾唔到，我只係話俾佢哋聽，我唔舒服，我有成大半年都出唔到嚟啦。佢咩事？我話我復發，一日嚟探你話唔好，我邊個都唔想見，我抑鬱症復發，費事你哋嚟到我發癲鬧你哋，我疏疏地冇理我哋。總之你 let me alone，唔好理我嚇，唔好嚟揾我，我邊個都唔想見，我需要個時間空間去諗一諗，究竟開風扇，唔好意思，有啲熱係。究竟係邊度出咗問題？咁所以由2015年頭一路去到2023年頭，我逐漸咁，我都同大家講過，我一開始都未知道自己嘅心理嘅問題，即係亦都意識唔到係因為自己過往咁多年嘅抑鬱症、焦慮症、驚恐症同埋鬱躁症鬱得緊要，令到自己係冇黐到線，反而就癌症。咁所以我覺得有好有唔好啦。咁你癌症你就冇黐線，就冇機會去青山啦，係嘛？即係講笑啫。我唔會去青山。我如果真係有精神問題嘅話，我應該係屬於嗰啲一時清醒一時唔清醒嗰啲，即係類似《白麵包青天》入邊周星馳個阿媽咧攞條鹹魚出嚟就話崇禎皇帝嘅尚方寶劍，應該係屬於嗰種好搞笑嗰種。咁所以我開始咧就切切實實去揾原因。咁因為我都同大家講過，我都係信徒啦，基督教嘅信徒，信耶穌嘅。咁我就攞咗買咗2本書，應該係上下冊。你哋等陣我攞一攞落嚟，我費事撳個停止錄製，我攞一攞俾你哋睇。唔好意思吓，因為咧我呢幾日傷風感冒，所以咧難得咧冇咳，我就冇停節目。係，我就同我另外一位病友，其實我識得有幾個阿媽都係我哋啲家長，都係有呢啲病，又係同文欣一樣。咁有一個阿媽咧，即係我岔開講少少，有一個阿媽佢就冇復發，因為佢及時察覺到。即係自己有啲咩問題，佢即刻釋放咗自己，該做翻自己就做自己。咁佢都係信耶穌嘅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同佢經常傾偈，探討我哋究竟身上面有，即係我要研究啊，點解係我同佢有癌症，我就復發，佢唔復發？咁我肯定要研究，即係我人好中意問點解。咁我同佢仲有一個相同嘅質嘅點，我節目最後先講，我留翻最重要嘅內容，再下一節先講。我就買咗呢本書，死唔知睇唔睇到？哎呀，睇唔到，算吧啦。我到時放上網叫《屬靈爭戰指南》。呢個呢係佢係從我哋基督教入邊呢，即係話講得靈異少少啦，係嗰啲邪靈又好乜嘢呢？點樣去攻擊你哋啊？從你嘅身靈啊！心靈啊、生理啊，同埋心理全方位攻擊。咁我覺得其實除咗呢啲之外咧，人係唔需要俾太多藉口自己，係因為自己固有嘅認知。咁你嘅認知係點嚟？咁梗係同你一出世嘅原生家庭啦，同埋你由細到大嘅經歷啦，你嘅原生家庭啊，同埋你嗰個經歷嘅客觀環境，同埋你主觀嘅性格造就咗你係咁樣。即係譬如話有咩嘢咧，你唔夠膽表達自我就。我以前係好在乎自己喺人哋心入邊，我亦師奶係一個好女人。譬如話，我會傻到咧，即係好簡單啊！我去買件衫都好，我都會擔心咧，身邊其他啲朋友覺得我係
浪費啊，唔知慳識儉唔得賢良淑德。而家我冇乜所謂，我買與唔買都好，我身邊幾乎咧，我係做減法斷捨離，真係朋友都幾乎冇乜幾個。我講過話，香港得返一個朋友嚇，其他嗰啲我都好少見，冇乜嘢都唔想見。人生進入下半場係做減法，咁我想同大家講，如果你此時此刻仲係喺癌症治療當中，我想同你哋講，唔好延誤就醫嚇。如果醫生叫你去做化療、電療、標靶，你即管放心去做，將一切交託俾上天。你有咩飲食嘅嘢嚇，你唔知嘅，你留言問日師奶冇所謂。日師奶呢乜嘢都可以同你哋講，話俾你哋聽。你瞓唔到嘅，你問醫生攞瞓覺藥。你同佢講我真係瞓唔到，即係有啲人係驚恐到瞓唔到，好似我嗰陣時咁嘅，下成日發噩夢，噩夢連連，晚晚都即係夢到啲邪靈嚟攪擾我嘅。即係關於邪靈嘅嘢呢，我下一集想講講一講關於邪靈嘅攻擊，係我好細個已經見到。好啦，咁我講翻我自己細個就原生家庭，我之前上次節目講過啦，提過下啦。但係其實我細細個呢，唔係跟我阿爸阿媽大嘅，因為我太細個嘅時候比較百厭，咁我阿媽咧將我放咗去我婆婆度，我同我婆婆住，由細個出世冇耐，一路住到去中一，先翻去跟我阿爸阿媽住。咁你問我之所以咁容易抑鬱、驚恐、焦慮諸如此類啲情緒病，係因為咧你審視翻轉頭，你學咗心理學之後先知，因為你細細個喺你阿爸阿媽嗰度得到嘅愛、信任、支持係唔夠，鼓勵係唔夠。嗱，首先阿媽咧就係俾咩咧？俾嗰個安全感你。你3歲之前，如果你係日夜咧湊你嗰個人係嗰個人就係嗰人，係冇變動過嘅，你個安全感係好足夠。但係我係冇嘅。咁我阿爸咧就算我中一翻咗去屋企住，佢都係全世界周圍飛，係1年都見唔到佢幾次，所以嗰個歸屬感又係唔足夠，所以令到我個人啊心理嗰個年齡永遠都係滯後於我嗰個生理年齡。所以我某程度上喺我覺醒之前，我都係一個名副其實嘅巨嬰嚇。你姑勿論話我有咩事業成就又好，或者冇成就又好，我生咗2個仔，我做咗人阿媽都好，好命嘅話分分鐘做人阿嫲都好，我心理年齡喺我覺醒之前都仲係巨嬰。凡事都係有咩事就騰騰震。我以前好驚同人起衝突，有咩衝突嘅時候，我第一時間咧就舉雙手投降，扯白旗。即係就算係對方唔啱都好，我都係咁。因為由細到大冇人教導過我點樣去處理呢啲衝突嘅嘢，即係冇人教導過我去爭取翻自己啲權益，點樣去勇敢真實去表達真正嘅自我出嚟，去為自己去活一次。所以成日都攻擊自己，就話日師奶你就唔得啦。大家朋友上頭，即係我自己會咁樣心理暗示自己，攻擊自己。朋友上頭咯，借你電話用下有咩所謂呢？借咗你1000幾百蚊唔還嘅有乜點呢？話你2句你知嘛，使乜死啫？即係自己咁傻㗎喎。你一個人長期攻擊自己、否定自己，你自己都唔去肯定自己，唔信任自己內心嘅感覺，你真真切切你嘅潛意識、潛意識同埋本我意識、真我意識、超我意識都話俾你聽，你同呢個人喺埋一齊係唔開心，你仲要夾硬逼自己。日師奶你真係唔得嘅啦，你咁樣唔合群啦，咩，你咁樣去否定自己，你長期咁樣自己對自己精神霸凌，你點得唔 short 啊？係嘛？你要麼咧你就入青山或者食藥，你一係咧你長期壓抑得緊嘅就係癌症。唔好意思，咁咧女人如果係癌症嘅話，特別係嗰啲婦科癌症。一般嚟講，一係就夫妻感情，一係咧就家庭問題。你問我係嘅，我承認家庭問題，我都講我大仔嘅原因啦。咁我都係積勞成疾啦，同埋過度憂心，唔知佢將來嘅出路啦。咁好多好多嘢啦，係嘛？同埋過往咧太過搏殺，為咗即係屋企嘅經濟。咁所以我唔知唔問因啦，淨係知道話佢嘅前夫得到佢有病嘅消息，第一時間話唔知係喺個病之前同佢離婚啦，定係病之後已經離咗婚。即係總之就離開咗咯。咁
佢喺離開之前，佢哋兩個嘅感情無從得知，但係我諗可以管中窺豹得知就係話，佢哋嘅感情肯定唔會好得去邊。所以一個女人唔想得癌症，你最起碼一定要放過自己，唔係話叫你原諒嗰個男人啊，你可以持有對佢個憤怒，但係你唔好否定自己，你唔好話你真係冇用啊，當初揀咗個咁嘅男人，你真係冇鬼用啊，唔思都冇用，即係嗰啲唔好咁樣，冇即係有早知啊，邊有乞兒呢？邊個呢一世人唔會遇到一兩個渣男渣女呢？係咪先？做乜嘢攞今時今日嘅認知去霸凌過往嘅自己？你天長日久咁樣，你又霸凌自己，你身邊嘅人見你好恰又嚟霸凌你，你又唔覺得人哋霸凌我？因為由細到大，連你屋企人、你阿爸阿媽，可能你兄弟姊妹都係慣咗咁樣霸凌你，你唔覺得有問題？就好似日師奶唔覺得有問題嘅以前。一個人承受咗幾十年，你以為冇問題，錯啦！等你癌症你就知有問題啦。所以我學咗心理學，我先知唔得。所以我而家呢，有咩嘢，我第一時間就講，即係好似我早2日買咗啲我喉嚨痛買咗咩史立燒喉糖翻嚟。我記得我老公以前都好中意食，咁我提一句同我老公講話：買咗史立燒喺嗰度。我老公突然間好燥火，話我都叫你睇醫生噶啦，淨係亂攞埋啲藥嚟食，越食越衰。你睇下而家咳到咁嘅樣，我知佢係緊張我，但我唔中意佢嗰種態度。夜媽媽我又唔想同佢嘈，我行開咗。跟住佢琴晚翻嚟，前晚翻嚟，我都唔多睬佢。佢又問我係咪嬲，我話係。我點解唔夠膽同你表達呢？我話我接受對你我嘅關心，但我唔接受你用呢種態度關心。你咁樣係我唔中意嘅。你以為為我好，但我內心嘅感覺唔好。你可以正正常常同我講：喂，老婆，你唔好慳錢啦，不如攞1000幾百蚊去睇啦，唔好咁幾十蚊買啲史立燒啦，我好擔心。咁咪得咯。佢話係啊係啊，對唔住啊，我啲潮州大男人，我話你唔好攞呢啲做藉口。你係覺得你阿爸當初係咁樣同你媽去表達關心，你就覺得順手拈來咧，就覺得係咁樣係正常表達愛嘅方式。但我話俾你聽 no， 以往我唔 say no 係因為以往我都即係唔覺得有問題，但我而家學咗心理學，我話俾你聽 no， 唔得，你再有下次，我唔會同你嘈，我靜靜雞行開，唔睬你幾日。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就係，我都同我老公講，我向你表達我內心嘅感受嘅時候，你可以話我多疑多慮，諗歪咗都得，站喺你嘅角度，但係你唔好否定我此時此刻我內心就係咁諗。譬如話我覺得佢咁樣去即係對待我，我覺得佢可能係即係唔中意我啊，或者總之我身上面有啲嘢佢唔中意。佢話你諗得太多啦，乜乜，我冇諗多，我就係咁嘅感受。就算我真係諗多咗，唔得嘅咩？犯法啊？你咪由得我諗多咯，係咪先？你點解要否定我感受？你知唔知道呢？一個人長期連你身邊最親近嘅人都否定你嘅感受，即係講個難聽啲，有啲似煤氣燈效應。佢唔係有心噶，因為佢阿爸媽你咁否定佢嘛。佢由細到大嘅環境啲人都係否定佢。但係我哋唔同，我哋高敏感嘅人，長期俾人否定，慢慢逐漸就自己否定自己。唉，日師奶，你唔嘟都冇用噶啦，唔乜都冇用噶啦，你冇用啊你唔好信自己感受啦，人哋唔係唔中意你或者咩，錯，佢就係唔中意你，知咪得啦。我最近發生咗一件事呢，我發現呢有8隻字令到我好啱我此時此刻心境，就係仗劍江湖快意恩仇。話說呢，我攞呢件事嚟解釋解構俾大家聽，就話我以前嘅做法同而家嘅做法。話說我有一個惡毒嘅鄰居，咁咧成日喺我哋嘅周遭環境咧製造噪音，24小時掉凳掉嘢，攞寵物掉落地下，咁令到我痛苦不堪，成家人都瞓唔到。咁以往嗰18年咧，我住喺佢樓下邊咧，佢一個月咧發作4-5萬，我忍佢。但係呢2年咧就唔係，晚晚都嚟，日日都嚟24小時。朝早我忍佢，晚黑12點去到半夜3-4點冇停，掉重嘢，嘣嘣嘣掉落地下。我去揾管理處，我報警，但係都收效甚微。我到最後冇辦法，既然你不給我一個說法，我那麼就給你一個說法，冇所謂呀，係嘛？
咁我伸個頭出去鬧又鬧過幾次，佢又唔睬你。跟住咧，我每次鬧完咧，佢又將啲垃圾掉落我屋企，喺嗰個廁所窗攞啲嘢拱入嚟我屋企。咁我覺得我哋忍無可忍，無需再忍，我就走去睇聖經，我同主耶穌祈禱話：呢啲咁惡毒嘅人，我報完警之後嗰晚12點半，佢仲要攞個啞鈴定係咩嘢，特登喺個地板鐘10下，成棟樓都震，鐘12點半就係挑釁我。我話我忍無可忍，我再忍呢，我就癌症噶啦，因為我已經俾佢搞到我精神咧已經就嚟崩潰，晚晚都唔瞓得，瞓2、3個鐘，所以咪咳咯，就聲一沙埋咯，因為咧瞓唔好啊嘛。咁我話我必須要做出一啲行動去反擊。咁我後尾心諗，咁多人信耶穌，唔難通信耶穌嘅人就係任人欺凌、任人魚肉，係啲蘿蔔嚟嘅咩？唔會噶喎。如果係咁樣嘅話，信基督教仲有人信嘅？唔係。當我已經忍到18年啦，忍無可忍就無需再忍。於是乎，我用我自己嘅方法搞掂咗。而家我同我仔講話，只要佢過分地搞就冇幫襯，你話俾我聽，我就對付佢。我話我以後啊，我要佢見到我啊，街頭見到我，街尾走。我要佢喺自己屋企啊，行路都要細聲啲，唔好話掉重嘢落地下。我人就係咁，你撩到我興晒，撩到我火晒滾，撩到我已經係逼到我冇路可行，搞到我幾乎要翻大陸嗰度租屋住，都唔夠膽翻屋企瞓，報咗警都冇用。咁你話啦，仲有咩方法好做啊？我又冇理由拿把刀上去將人哋一刀兩件，呢啲我做唔出嘅，亦都冇意思。我只不過想佢唔再製造噪音啫。總之我有我個方法達到咗目的，所以我同我老公講，我話仗劍江湖，快意恩仇，非常之好。即係你問我以前嘅表達方法，我會屈住，我又屈到自己好唔開心，因為擺明就係俾人恰噶啦。最唔開心就係話佢知道你報警，佢仲要專登喺樓頂鋥多幾嘢，砰砰聲中落嚟，我係要搞你啊！我就蝦你啊！咁點啊？你有癌症又點啊？你個仔精神唔好咁又點啊？你話埋俾差佬聽，我都係咁啊！咁你吹啊？你咬我，我咬你唔入，我又唔會吹你。不過我用翻你對付我嘅方法，我對付你啫嘛，就係咁咯。而家咪搞掂咗咯。但冇問我咩方法，蛇有蛇路，鼠有鼠路，即係話對比以前呢，我係會好唔開心，屈住。我琴日喺網上面見到有一個大陸嘅，佢成日都係標榜自己係牛馬啦。牛馬意思就係話打工嗰啲好慘嘅，做到捱到辛苦，就係話佢話點樣一啲牛馬先唔會得抑鬱症，對啲老細有唔好嘅感受。譬如話老細壓迫佢，佢話佢就去問嗰個睇心理醫生話：我俾老細搞到我咧就發抑鬱症。咁啊醫生話：唉，忍下啦，嗱俾啲抑鬱症嘅藥你翻去食啊，嗱搞掂噶啦。跟住佢後尾話走去問嗰個其他朋友，其他朋友話佢衰啊嘛，佢咁搞你算啦，嗱我幫你啦，一齊去鬧臭佢啊，乜啦，係佢衰噶啦乜。咁佢話佢採用佢朋友嘅方法，翻去正面咧同個老細去交鋒，反而咧佢話冇抑鬱。佢所以呢個世界上有啲嘢，你覺得你已經做出咗12萬分嘅禮讓，先禮後兵，正常法律程序乜都走過晒，到最後都係冇用，咁冇所謂，你就用翻佢嘅方法去對付翻佢，好似《天龍八部》嘅慕容世家嗰招咧，以彼之道還施彼身。所以我就係想同大家講話，我唔要再得癌症，我想同大家講，你哋而家此時此刻治療緊嘅，我想同你哋講，你以為自己可能我冇咩心理問題，我不嬲冇抑鬱症，你唔知啊，呢個世界有啲微小抑鬱症，好似我嗰個 auntie 你話第4期癌症而家好痛嗰個爆出嚟，到而家我都好出奇，佢真係俾人感覺係大少姑婆嚟噶，冇嘢噶，個個都話佢係傻更更，即係好開心果噶。所以呢個世界上有一種抑鬱症叫陽光抑鬱症同微笑抑鬱症，你可能連自己有抑鬱症都唔知。有啲太多嘢咧壓咗喺太平洋底下，你冇挖出嚟，你係唔知嘅病因。所以我建議你而家真係有癌症嘅，你想自己從今以後唔再復發嘅，你快啲去揾社工，揾心理專家咩都好。精神科醫生我唔建議嘅，因為佢哋見親都問你攞錢，開藥俾你食，唔聽你講嘅，
去見社工啊，情緒輔導啊。你唔需要話因為癌症咧要見，你就係話每一日，譬如話今日同阿仔阿女嗌咗交，唔開心，咁你就打個電話 call 嗰個心理輔導。你同嗰個心理輔導傾偈嘅當中，佢會幫你挖到呢件事嘅表象後邊嘅深層嘅原因，話可能因為你童年嘅時候發生咗某一件事，而令到你而家處理同你啲仔女之間嘅關係嘅手法，係根植於你童年嘅時候嘅錯誤嘅一種方法，植入咗你嘅腦，咁所以令到你而家咁唔開心。咁你慢慢畫下畫下，會畫翻出你童年啲嘢出嚟。唉，唔想講咁多，講咗30分鐘，我都唔知有冇人聽。但係我覺得講住咁多先啦。下一集呢，我想講一講，即係都係嗰句啦。你唔想自己個心有病，唔想個身有病，身心靈都唔想有病，一定唔好攻擊自己。你要多啲肯定自己，肯定自己感覺，知唔知？所以我而家咪搞掂咗咯。樓頂嗰個人唔夠膽再亂嚟嘈啦，佢嘈1分鐘，我嘈翻5分鐘。琴晚半夜佢2點幾又喺度幾個角敲地下，我咪即刻又同佢鬥嘈咯，即刻佢就唔嘈啦，冇乜嘢，冇辦法。呢個世界就係你有啲時候真係冇辦法，唯有係如此。好，今集講住咁多先，希望大家都能夠即係天下無癌啦。OK，拜拜。